既然你屋企衣柜里面有咁多衫，咁点解日日着下唔同衫、唔同 style 嘅嘢？潮流元素咧就系一啲执得出嚟嘅嘢嚟嘅。哇 ，Kitty， 你今日有出男士啊？我会考中文考柠檬茶，你哋会点作啊？用你个感觉去感受你身边嘅事物咧，其实你都会有你自己创作嘅灵感，你都会有你自己嘅睇法。即係透過波就可以認識到，真係世界各地唔同嘅人都可以認識到。咁但係擺上 blog， 好似感覺就深入啲啦，同埋自己都可以重 review 啦。blog 我覺得似散文，你冇一啲其他外在嘅限制嘅，亦都因為寫 blog， 你唔會話即係好似交報紙稿咁，你有個字數嘅限制，咁其實幾自由。公阿婆嗰啲咧，就唔係話日日都見到佢噶嘛，咁但係其實佢哋會真係走上個 blog 度睇佢啲相咯。其實學魯迅話齋，即係佢會覺得人嘅心靈嘅需要其實都係好大嘅。我都冇過，其實我覺得 blogging 其中一樣嘢就係隨心。你嗰個 blog 嘅質素一定要高，咁人哋先會嚟睇你噶嘛。我個心未 ready 咧，我就唔好開一個 blog 啦。